經唔係我一直尊敬嘅態度。無論發生咩事，冇我 order 唔可以 take action， 絕對唔可以輕舉妄動。Understand？ 全部嘅嘢都係為咗自己。你再走我就開槍。Alfred 啊 ，Hello。係 Jessica。係。阿媽，你都喺度嘅？係啊，我嚟揾 Jessica 傾下偈。入嚟。OK。計咩上嚟嘅？哦，係啊。上次你話冇卡比達咁樣，頭先我經開見到，咪買個上嚟俾你咯。哇，仲有講下啫喎，不過唔該晒。真係。我斟杯水俾你啊。好啊。阿媽，你上嚟揾 Jessica 係唔擔心大佬啊？你大佬啊，成個落晒型，我梗係擔心啦。我又唔知道自己可以做啲乜嘢，咁咪上嚟揾阿 Jessica 傾下，睇下可唔可以投訴你哋上司咯。不過我都同咗 Auntie 講噶啦，唔好投訴啊，費事搞到大家咁僵啦。放心啦 ，Auntie， 我聽日會同我 Sir 講話，俾我返工啊。我喺公司度，你會冇咁擔心嘅。希望大佬合作啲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Judy，我請2個飯，聽我哋翻我。 Yes sir。好 Sir， Doctor 啦，佢有 Carson， 冇乜太大問題。不過劉醫生話我哋咁樣用刑好唔人道，亦都唔建議奧 Sir 就係咁樣做。如果下次再咁嘅話，佢會即時離場。守則上冇醫生喺度，我哋唔可以用電嘅。我諗下其他方法，俾阿成講真話。今日輪到邊個聽阿成啊？到我 Sir，係我差唔多夠鐘落嘅。我哋先。Yes Sir。今日差唔多啦，大家收工。Yes Sir。仲未走嘅？未啊！我放咗2日假，有好多 file 未 scan 啊，想搞埋啲手尾先。好啦，唔好太晏啦喎。好啦，再見。好，拜拜。想幫你叫醫生啊！我痛。唔好意思，兄弟。出事！
我已經卡入咗主機，住緊大廈所有嘅電腦鎖都解開晒，所有閉路電視暫時用搞裏面 cover 晒。呢張係 copy 卡嚟㗎，你可以自出自入。我有幾耐時間15分鐘，要快㗎啦。咪住，我上次唔夠時間 copy 路上啲料，我要上商房房。冇時間啦，上6樓啫，好快。呢10分鐘要抄，一定唔夠時間。先埋先。乜係你啊？咁嘈嘅？傾緊電話啫嘛。哦，咁夜唔收工嘅？冇，我諗住過去隔離 canteen 去買杯咖啡。哦，差唔多閂門㗎啦，我都諗住去 canteen 一齊去。好啊。哎呀。Thank you。我知你會喺度，行啊！我冇打算捉你，你冷靜啲聽我講完，我就放你走。你帶我嚟處長室做乜嘢啊？你想點啊？我做咁多嘢，就係想你幫我手。我同處長講咗，我想你做我呢啲針，揾隻內鬼出嚟。仲使乜揾啫？你咪就係嗰隻內鬼咯。如果我係內鬼，處長就唔會服我精，仲咁信我。係因為處長偏袒你啫。唔係，係因為我查到安全島嘅事，點解經理會知道？呢件事發生之後，我證物放出嗰啲證物，發現黃教授公事包裏邊有根蹤器。我睇過閉路電視嘅片段，嗰日送黃教授證人室能夠接觸公事包嘅人，只有 Jessica、張耀同傅能良3個人，即係話內鬼就佢3個之中。後尾我再 check 過閉路電視啲片段，發覺有人做咗手腳，咁即係話當日的而且確有人想對黃教授不利，所以誤觸警鐘，警鐘先會響。因為佢哋之前喺閉路電視做咗手腳，所以乜都睇唔到。我將所有證據交俾處長同局長睇，佢知道我唔係內鬼，所以先服我啫。你唔係你咁講，我就會信你㗎啦咩？奧 Sir 講得冇錯。Sir，我同局長都 check 過曬所有證據，先至俾奧 Sir 翻嚟 ATF， 限佢喺2個月之內捉到內鬼。黃教授嗰單嘢，奧 Sir 依正程序去做，佢唔係內鬼。我已經通知咗局長，入嚟房先傾。局長 ，Steve 同莊有正都喺度。局長，莊有正，見到你冇事真係好啦。Steve， 你應該知道，我哋只有喺對付恐怖分子嘅時候，先至可以用一啲不成文嘅方法去攞料嘅。你之前咁樣電佢，似乎好似過分咗啲喎。局長，其實當時我係想做場戲俾個內鬼睇，等個以為我唔妥阿神，逼到佢走投無路，咁我先可以鋪條路俾阿神做臥底啫。你咁重手，如果萬一電死咗佢咁點啊？其實整個過程當時 Doctor Lau 都係現場嘅，而且阿神入 ATF 訓練嗰陣，我哋 check 過佢身體可以接受 Level 5嘅電力，而當時我只用到 Level 3啫，所以阿神絕對冇問題。為咗引隻內鬼出嚟，我先用呢個苦肉計，希望你明白。之前 Steve 已經同我報告過，
佢係喺計算過晒嘅情況之下先至行呢一步。我知今次令到你好辛苦，但係而家你係最有條件埋到經了身。我哋喺冇其他辦法之下，先至將計就計，用呢種非常手段。局長，阿 Sir， 你哋有冇諗過，佢根本就唔係你哋諗得咁簡單，佢仲有好多嘢呃住。我查過佢喺好多年前同一個葉銘嘅生物學家好熟，而葉銘係經了嘅人，佢幫葉銘做嘢，所以佢極有可能係同經了有好大嘅關係。你所講嘅嘢，我哋之前喺內部調查嘅時候 ，Steve 已經主動同我哋講過，我哋亦都查過。Steve， 當時我收緊殮房，葉銘話俾錢我，叫我攞啲冇人認領嘅屍體俾佢做病毒研究。當時我收咗上期，我俾佢諗清楚，始終冇做到，我就俾翻錢佢。之後我同佢反咗面，再冇同佢見面。呢個就係我入行咁耐唯一嘅污點。係呢件事咧，的確唔係咁光彩嘅。之但係 Steve 嘅貢獻，大家都有目共睹啦，都可以彌補佢嘅過失嘅。局長，而家內鬼一定係 Jessica、負能量同埋張耀三個其中之一個。我已經諗晒計劃引佢哋出嚟㗎啦。一定唔會係 Jessica。你受傷之後，佢最好關心你，我覺得佢未必係。而家剩翻負能量同張耀兩個人啫。卡神，基於你過往嘅經歷，你係最有條件同埋機會可以潛入去經療。嗱，無論為咗揾出害你嘅人又好，或者係幫我哋都好，希望你能夠考慮接受呢一個任務，幫我哋做奴隸。阿神，對唔住，呢句説話想同你講咗好耐。着住安全帽嘅事，我差啲害死你。好在你大命啫，如果唔係，我真係成世內疚。算啦，條命生成係咁，冇計嘅。而家拉埋你落水，我真係好希望你能夠幫我哋剷除經歷嘅人。咁你中個槍就唔係白中。之前我逼你爆救你嘅人身份，其實我係想做場戲俾個內鬼睇。要唔要知道邊個救你，其實已經唔重要，因為佢可能唔係經了嘅人，就算係，佢可能已經背叛咗經了。你都估得幾準啦！阿神，你而家已經冇得返轉頭，我真係好希望你能夠幫到我一次。我都知我冇得選擇㗎。上次單嘢，我已經俾人打咗一場，差啲連命都冇。我唔係有幾多條命嘅啫。我希望你唔好再俾人喺我頭上面開多個窿。放心，明晒。應承你。不過係我最信任最 fit 㗎嘛。你使唔使同救你嘅人夾一夾，等你哋有個默契？我又唔係第一次做臥底，我知點做㗎啦。我知今晚 Jessica 救你出嚟，我隨你翻去做場戲鬧下佢，放心啦，唔會對佢太 harsh 嘅。明㗎啦。今次你呢個身份，只有你、我、局長同處長4個人知道 ，Jessica 係唔可以知道。但今次你嘅任務會比以前更大壓力，希望你可以 handle。放心啦，我知嘅。
慢慢到經女身都好，要小心。都係嗰句，執散啊嘛！我出面有咩風，我再聯絡你啊！點解會出咗嚟嘅？喺奧 Sir 放我出嚟嘅。你受咗傷啊？入嚟洗衫頭先啦。點解奧 Sir 會放你出嚟嘅？奧 Sir 佢唔係經了過我哋，雖然佢識你爹哋，但係同你爹哋嘅死冇關。如果奧 Sir 唔係內鬼，咁邊個係？而家成件事嘅形勢都唔同晒 ，ATF 會幫我哋，所以我而家要盡快令到你啪啪信我，我要盡快埋佢身。咁你話點做啊？仲有啊！睇下我頭真係好痛，我就嚟爆。咁唔好講住啊！我攞藥俾你食先。喂，邊個 Jessica 係我。？Carson，你去咗邊啊？我出咗嚟啦，你唔使擔心。但你而家喺邊度啊？點解頭先我一轉身就唔見咗你啊？係咪喺 server 房揾到啲咩料啊？做乜事唔出聲啊？你而家係唔安全啊？我梗係安全啦，你唔使擔心啦，冇事啊。咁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而家唔方便同你講，總之我冇嘢啦 ，OK？ 連我都唔講得，做咩你信我唔過啊？唔會，我點會信唔過你啫？不過而家嘅情況唔同咗，我都係為你安全着想嘅啫。而家情況有咩唔同咗啊 ？Carson， 你唔同我講，更加攞到攣啊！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要過嚟見你。總之你聽我講啦，唔好亂嚟，我有時間會再聯絡你噶啦。拜拜。Carson， 冇辦法，而家做緊嘢，我一定要忍耐。事關重大，食藥先。唔該晒。你休息下先啦，最近發生嘅嘢，遲啲先再講。Carson 打暈 Leo 今日走咗去，擺明身有事，話冇嘢冇人信啦。俾阿奧 Sir 咁樣電法，梗係走啦！電多幾次咁乜熱死嘅。如果奸嗰個係奧 Sir 咧，咁佢係真係走得合理。究竟邊個係忠，邊個係奸咧？總之係麻煩啦。安全屋幾件事咧係未搞清楚，處長局長又唔表態，我都唔知點做。阿芬，呢度點啊？大佬幾重手下，搞到呢度條頸都有事。多他拉位送去醫院 check 下條脊骨。係咧 ，Jessica 咧？俾我水叫咗入去啦。呢張卡我喺 server 房揾到，有乜解釋 Sorry, sir。佢而家喺邊度？係咪一定唔講？唔係，我真係唔知道佢喺邊度啊！我帶咗 Carson 離開醫療室之後，咁啱有保安經過，佢哋匿咗喺太平門度。到同保安傾完偈之後，佢就已經唔見咗啦。我真係唔知道佢喺邊度啊！你 ATF 一向表現好好，今次我體諒你，因為關心阿神一時糊塗。不過我會對你有適當嘅紀律處分。如果下次再犯嘅話，唔係面對紀律處分咁簡單，而係刑事責任。Thank you, sir。仲有阿神而家可能係內鬼，你幫佢即係同我哋 ATF 作對，你最好冇咁做。如果佢揾你嘅話，第一時間匯報俾我 ，understand？ Yes, sir。暫時我將你停職，將來會點？我會同上頭傾下。發生咗咩事？大家都好清楚。而家最緊要揾翻阿神。喺未揾翻佢之前，Jessica暫時停職，
Beauty，Jessica 唔喺度，你要辛苦啲。阿 Ben，去代替 Jessica 個位。Yes sir。被停職，即係家姐都有份。有冇瞓都好啦，總之俾佢呃晒。佢同我哋一樣都係俾 cousin 呃啫。家姐依個 post 根本唔應該咁做，家姐幫人搏炒。咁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而家唔方便同你講。連我都唔講得，做咩你信我唔過啊？總之你聽我講啦，唔好亂嚟，我有時間會再聯絡你㗎啦。Jessica， 你冇嘢嘛？冇嘢。尋晚係你幫大佬走，然後俾我隨便一隻。你真係傻！其實你唔應該幫佢，依家仲要拖埋你落水。佢人啊走咗，我就要你咩？你話幾唔抵啊？冇話抵唔抵嘅，我覺得應該幫佢咪幫咯，預咗後果啦。你見到佢話俾佢聽，佢而家就咁走咗去，實水勢都唔清。如果佢唔行翻出嚟交代翻成件事嘅話，佢更加令人懷疑㗎。我唔知佢喺邊啊。點解你會唔知佢喺邊啊？佢唔肯講。我同你一樣，係揾佢唔到。佢有冇搞錯啊？你咁樣幫佢，連佢自己喺邊都唔同你講。大佬冇翻嚟揾我媽咧。阿 D 你做咩啊？做咩睇我電話嘅？我想睇下大佬有冇打俾你啊嘛。哦。阿媽，我想問下你，大佬有冇揾過你？冇啊！你大佬唔係喺醫療室咩？尋日大佬打傷咗個夥計，然之後偷走咗。Jessica 因為幫佢，俾上頭停咗職。佢而家咁樣走咗去，所有人都覺得佢有蠱惑㗎。Jessica 俾人停咗職咁大件事啊！咁阿靜去咗邊啊？如果我知道就好。阿靜搞咩咧？由佢醒翻開始到而家，佢都喺度不停咁講大話，我都唔知佢搞咩。總之佢而家搞成咁，唔多唔少佢自己攞嚟。點解你咁樣講嘢啊？你哋兩兄弟以前都唔係咁嘅，點解而家搞到呃嚟呃去嘅？呃嚟呃去，邊個呃邊個？係咪大佬叫你幫佢做咗啲乜嘢？幫佢叫佢呃我？冇俾任何人聽到嘅事一啲。冇啊！我乜嘢都唔知啊！阿媽，你唔好以為幫大佬呃我，你會幫到佢。而家全香港啲紀律部隊都喺度揾緊佢嘅。咁 Jessica 知唔知佢喺邊啊？佢都唔知。阿媽，如果你知道大佬而家喺邊度嘅，你要第一時間話俾我聽。嗯。阿婷俾我張紙仔，佢出邊？你今次要走幾耐啊？點知啫？你壇嘢搞幾耐啊？我咪要呢幾耐咯。你呢一世都搞唔掂，我呢一世都唔使蒲頭啦。Sorry 啊，搞到你。我成日同我自己講，唔好理你啲嘢咁多㗎啦。幫人衰心軟，之後咁多嘢又點咧？俾人整到豬頭咁啊！而家你唔使走㗎喎，你將你知嘅嘢講晒出嚟咯，佢哋唔會再搞你㗎。你講笑咩？佢哋唔係人咁品㗎嘛，又唔知我知幾多嘢，用咗我都似啦。仲有啊，我走之後咧，電話啊、email 啊，全部都改晒㗎。你唔好揾我，我有咩事會揾你。唉，都唔係啊，你嗰邊啲人咁慢，我唔會揾你㗎嚇。
Sorry 啊，Tom，你自己好好保重。你自己都小心啲啦，都係嗰句啦，盡快甩嗰班人啊，知唔知啊？係咁啦，我唔喺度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你喺咪度都咁小心㗎啦。好啦，走。醒啊！阿婷，飲多啲。你點啊？發生咩事？唔好講多，飲多啲水，飲多啲。點啊？係咪阿文？阿文想殺我？唔好理住，我會處理。我同你睇醫生先。有爸爸喺度，冇人可以傷害你。你講啊！今朝早我見你喺茶水間出入，之後就發現阿婷個水樽喺你台面，我就估到係你偷偷地換咗，落藥去害佢。如果唔係問到 Mary 阿婷喺邊，你已經搞掂咗佢啦。我呢度留唔到你，你翻去馬來西亞。你要我走？我翻去馬來西亞真係你由得我死？你知我喺嗰度冇定企，我翻去實死梗㗎。你忍心咁對我咩？冇辦法啦，你要殺阿婷，我就去對付你。佢只係救翻一個佢中意嘅人，佢又唔係想反我哋。你咁都容佢唔到，今次你得唔到手，就一定會有下次。我跟咗你咁多年，你對我就咁無情？無情嗰個係你，阿婷做過你姊妹，你成日想對冧佢，佢有冇諗過害你啊？其實我都唔想咁對你。咁耐以嚟，我幾時有話唔睇你？但如果你要我揀嘅話，阿婷係我女，除非佢有對我哋不利，想害我哋。如果唔係，我實會保佢。你就係咁唔公平！我為組織為你做咁多嘢，你就要我走？阿婷根本就係想反你啊！個妻人不是都冇就係最好嘅證明啦！你仲想保佢？如果你唔放心嘅，我可以同你一齊夾住阿婷。但係你未問過我就喐手，就點都唔得。你所係咁嘅，以後就唔好怪我對你唔客氣。我嘅立場就係咁，你可以走。如果你想留低嘅，就一定要聽我話。老實講到明要我哋揾翻阿神，揾到咁咪點樣咧？唔通又拉又鎖咩？
friend 嚟嘅大佬。咁你都識講啦，奧 Sir 講到明啊嘛，唔通唔做嘢啊？唉，總之今次拉就死，唔拉就死啊！咩事？條友仔報料話個差人喺 ATF 偷走咗，睇個勢，阿庭實會揾翻佢。你點睇啊？你想吊住佢啫，咪去咯。跌咗喺呢度。阿靜，媽，我啱啱想打電話俾葉婷，問你去咗邊啊？係咪發生咗事啊？冇嘢啊，放心啦，我做緊嘢啫。你係咪又做卧底啊？唔係啊，做咩卧底啫？咩唔係啊？計我話就一定係，你係唔想講俾阿媽知啫。都話唔係咯，你唔使擔心啦。你唔記得咗佢送咗條手繩俾我咩？咩事都逢凶化吉㗎。嗱，記住啊，唔好話見過我，唔好再揾葉婷 ，OK？ 唔好講你哋嘅關係啊嘛，我知㗎啦。仲有啊，如果 Jessica 同阿 D 問起我咧，你都唔可以講啊，知唔知啊？媽，唔好咁啦，冇事㗎，你唔好再 call 我得㗎啦，啊！我邊敢 call 你啊？阿 D 啊，成日都 check 住我電話。喂，阿媽，我收工啦，我喺樓下翻緊你啊！你要我買嘢翻嚟食啊，定係出去食啊？阿 D 啊，你而家喺樓下？哦。我煲咗飯啦，你喺街口嗰度買啲叉燒翻嚟啊！好啦，快走，阿 D 翻緊嚟。唔使擔心啊！D 啊，你而家喺樓下？我好似有啲慌失失咁。真係大佬。終於見翻你啦！做咩？有人急住俾啲反應。有冇搞錯啊？一腳踏兩船，點對呢 Jessica？哎，婆婆，哎，婆婆，睇嚟個傻女真係中意到條友，會唔會做戲咋？跟你睇下。婆婆，攞啲咩啊？唔該晒，先生。唔使，喺度唞下。之前我俾我 Papa 識穿咗，係我救你，我唯有用中意你做藉口嚟去等佢信。頭先佢哋一路吊住我，所以我一見你一定要攬住你做場戲。等我以為自己真係咁有吸引力添。咁我哋而家做嘢做全套，我諗佢哋都會落答嘅。依家我哋男女朋友關係，我諗你要埋我 Papa 生意好多。咁我今晚咪即係要留喺度過夜？咁係咪好委屈你啊？我驚委屈你啫。
哦，戲啊做完啦，有啲肚餓添。廚房杯麵我整俾你。係唔使啦，啲粗重嘢等我哋咪得咯。你要唔要錄埋俾你啊？咁粗重唔好麻煩你啦。係啊，阿玲而家出咗 long trip 啊，我瞓佢間房啊，咁你瞓我間房，我幫你換床單先。OK。佢哋可能已經住埋，你而家信咩？開始啦。咁耐嘅，冇買到叉燒啊？我冇買到。咁我想問下你，頭先大佬係咪翻過嚟？你叫我去買叉燒，就係諗住使開我，等我唔使同大佬碰面，係咪啊？你唔答我真係認啦！我都老實同你講，頭先喺樓下我都見到佢。嚇！我一路跟住佢，但後來跟甩咗。佢究竟翻嚟做乜嘢啊？翻嚟攞嘢啩？點解你唔同我講啊？你仲要俾埋佢走？我唔想你哋兩兄弟唔妥啊，我咪叫佢走咯。你做咩逼得佢咁緊啫？阿媽，你唔知道咁多嘢㗎。頭先我樓撞到，總之佢離晒譜。你喺樓下見到佢做咩啊？我唔想講。阿媽，總之你以後唔好再包庇佢啦。你大佬份人我最清楚㗎啦，佢點會做衰嘢啊？你記唔記得啊？之前我哋都懷疑佢入咗黑社會。阿媽，大佬而家冇咁簡單㗎啦，佢有好多嘢瞞住我哋，你知唔知啊？可能佢有做臥底啊，佢唔方便講嘢啊。臥乜嘢底啊？佢同以前唔一樣㗎啦，佢已經變晒質㗎啦。無論如何，你要記住，你哋係兩兄弟，切肉不離皮啊！最怕佢冇當我係兄弟。唔會，你大佬唔會咁樣嘅。總之為咗大局，我一定要親手拉佢。就算你拉佢都好，你千祈唔可以開槍。但係如果佢先向我開槍咧？唔會，你大佬唔會咁做嘅。咁急啊，有事啊 ？ATF 而家咩環境啊 ？Carson 有冇消息啊？不過佢出咗去之後冇同你聯絡過咩？佢有打咗一次電話俾我，同我講話佢安全，但係之後我問佢個位置，佢又唔肯講，然之後好匆忙咁樣收線啊！佢真係離晒譜。你話佢究竟想點啊？咩想點啫？你知道嘢？總之你唔好再理佢，你唔好再信佢啦。點解啫？你想講咩啊 ？Alfred，你哥係咪出咗事啊？嚇！你講俾我聽，佢咪出咗事啊？佢咪出咗事啊？你唔好再擔心佢啦，佢已經同葉萍喺埋一齊啦。嗰個記者，佢哋點會喺埋一齊啊？係咪你收到風啊？我唔係收到風，係我撞到佢哋，我親眼望到㗎。你邊度撞到佢哋啊？佢哋做緊咩啊？我唔想講太多。總之我撞到佢哋，我覺得佢哋唔似普通朋友關係咁簡單。你就義無反顧咁同佢孭喎，佢就背住你同第二個女人喺埋一齊。你話佢想點啊？我有㗎。媽媽早晨，寫早餐未啊？買咗俾你啊。心情好似好好咁啊！你又唔知？尋晚成晚冇返，一定有節目啦。我見翻 Carson 啊，佢琴日 ATF 度走咗出嚟，我仲同佢一齊添。佢走咗出嚟一定俾人炒緊啦，冇乜必要唔好黐埋佢度啊！費事俾 ATF 跟到你，影響到組織曝光就唔好啦。我明你擔心乜嘢，但係 Papa 其實以經了嘅能力，要收買一個人根本就唔難，甚至乎送佢走仲得添。你嘅意思係？ Carson 對我講好緊要嘅，我唔會因為佢有難而唔理佢，正如我唔會因為 Papa 嚟經了嘅人抌低你一樣。
反應喎。係鍾醫生 ，Derek 有反應，咁即係話佢有機會醒翻喎。好唔該。我收到醫院嘅通知，話 Derek 嘅病情好似有好轉。醫生話可以嘗試幫佢做手術，如果成功嘅話，佢可以醒翻。到時我哋酒店問到口供，查到經理幕後主腦係邊個。不過暫時只有腦科醫院嘅設備先可以幫佢做手術，所以我打算呢2日幫佢轉院。但係轉院會俾敵人有機可乘。係喎，奧 Sir，咁樣會唔會有問題？啱啊！經理一定要及實 Derek， 佢一定唔想佢醒翻，而我哋要盡快整翻醒佢。阿 Sir， 咁你諗住點樣部署？我想冒個險，喺最少人嘅時間幫佢轉院。我記住晒 planning 啦。Lawrence 會帶隊 team 先去腦科醫院清場做安檢。我已經聯絡過中央醫院，佢會俾特別通道我哋離開。到時行動組就會出車掩護。我哋負責護送，沿途加強戒備。大家工作嘅崗位睇跳啲書就知道。得啦，知道。聽日你就做嘢啦。這場景，給到主實情，容下了平靜，若無人接應，背負這罪疚，總得裝點高興，等你的告密可算清，沉澱如痕跡。裏淌未明，藏着似無聲，但察覺有事情，我就看着你。